呢啲呢啲布匹嘅老細啊，全部都關晒門，就係呢啲咁倉庫啦嚇。倉庫裏邊咧就包埋生產嘅，整下啲布啊，成下嗰啲。當時最嚴重嘅就係呢啲。繼續往前行嗱，如果換咗以前咧，呢度熱鬧嘅時候係會有好多打散工嘅人嘅，我哋一日幾錢，一日幾錢要熟手嘅，咁啊就喺度等開工咯。係真㗎，我講真，啲電線咧就咁樣密㗎啦。咁啊呢邊咧就喺度加工緊做緊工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東曉南。今集嘅影片咧，因為疫情已經慢慢過去嘅原因，咁我哋又要恢復正常㗎啦。之前咧喺疫情之前，我經常會幫觀眾拍攝佢曾經居住過嘅地方嘅。咁我會從今集開始慢慢做翻呢個題材嘅。咩疫情點解唔去咧？大佬啊，到時如果我去到嗰啲地方封控咗，咁拍又拍唔到。甚至乎咧，如果喺啲巷仔裏邊我出唔翻嚟，咁啊大鬼鑊噶啦嘛！今集影片我就重新開始呢個題材噶啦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咧，東曉南啊。就如果有唔知道大概我而家所在位置喺邊度嘅觀眾咧，同大家解釋一下，喺呢度過去就係中大啦。咁咧，喺疫情嘅時候咧，呢度都算得上係其中一個重災區啊！大家睇下正前方呢個位置，黃黃紅紅嗰度係咪？咁咧嗰度原先可以肯定嘅就係有水馬㗎啦。咁啊當時咧已經 set 晒水馬，咁到依家咧解封就全部拆晒，只不過仲未搬走咁解嘅啫。啱先咧，我喺嗰度等交通燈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好多嗰啲貨運布匹嗰啲車啊，你話同以前比，咁梗係少咗好多㗎啦嚇。原來咧都已經慢慢恢復翻生意。咁我哋而家要去第一個地方咧，就叫做曉南2街39號。咁呢位觀眾咧話佢已經離開咗廣州足足有7年之久啦。咁疫情嘅時候梗係翻唔到嚟啦。咁海珠區疫情最交關嘅時候更加翻唔到嚟啦。到今日解封啦，帶大家過去睇睇。不過我覺得應該未必入得到去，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小區嚟嘅。再唔得，我哋喺門口睇睇都好啊。應該就喺呢度入去啦。哇！嗰啲哥哥咧已經開始運翻啲布啦，做翻生意啊！哎呦，真係諗唔到過去嗰40日發生嘅事情咧，實在好魔幻啊！我亦都諗唔到咧，我今日竟然嚟得到呢度。對面咧就係以往一啲布匹批發市場啦，賣布嘅地方啦。左邊咧就停滿汽車啦。我未曾嚟過呢個區域嘅，我去過前邊嗰度啊。不過都係舊年嘅事情嚟㗎啦。有好多鋪頭好似呢啲咁啊，全部關晒門啦。對面就有啲開門嘅，嗰啲做布藝嗰啲有得開門都係好事嚟嘅。講下題外話先，其實過嚟之前咧，我並唔知道呢位觀眾要求拍攝嘅地方咧係咁近嗰啲布匹批發市場嘅。如果早個星期或者甚至乎再早2個星期咧嚟呢度咧，咁入咗嚟就唔走得㗎啦。睇下先，應該係呢度附近，同埋我見到有2個工作人員喺度把守住。咁可能呢度有封控區域嘅。而家啲封控區域係咁嘅。以往咧咪成片封嘅，依家咧就唔係嘅。輕輕封咗都你都係唔知嗰種嘅。咁啊話説咧，我屋企隔離爭2個門牌啫，即係隔離大院隔離行過隔離嗰度咧都有病例啦，完全唔知啊，都係要上網睇新聞先知嘅啫。依家真係咁嘅，冇咁擾民啦。我嘗試一下喺呢度行入去，不過咧呢度就未見到有門牌嘅。行入啲再講啦嚇，有人行出嚟嘅。大路都還算 OK 啦嚇，細路就冷清啲啦。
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即係粒星星嗰度啊，應該就係左邊呢棟樓啦嚇，應該就係左邊呢棟樓嘅。我哋睇下有冇位置入得到去先。希望有啦，唔知係咪呢度入得到去，過去睇睇再講。呢度咧就係紅棉嘅後門啦。紅棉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批發市場嚟噶。而家咧都幾冷清啊，裏邊應該我估封咗吧，我唔知啊嚇。如果換着往事嘅話咧，我諗入到嚟呢度都應該係叫做水泄不通吧。好嗱，我再次確認過啦。咁啊，曉南2街39號咧叫做廣海家紡城 A 區啊。咪即係呢度啦嗬。咁咧極有理由相信啊，觀眾以前就曾經住喺呢度。我原先係以為係嗰種比較舊嗰種居民樓啊，好似以前房改房嗰種嘅，得9層嘅。諗唔到咧，都幾高喎！呢啲應該係2000年之後起嘅啊。咁依家咧就下邊興紡城上邊嘅住人啦，可能有啲工人啊、剩啊嗰啲咁喺度租用咯。好，咁我當係完成咗呢位觀眾嘅第一個要求啦。佢仲有第二個要求嘅，佢咧就想我哋過去嚇呢個叫做曉港東1馬路嗰邊睇睇嘅。咁啊，今集咧有2位觀眾提出要求嘅，都係喺呢度附近嘅啫。我哋過去睇咗再講。嗱，又講下路面嘅實況。呢邊咧就似舊嗰種居民樓嚟嘅。咁啊，即使咧你話哎呀冇布匹市場喎，咁佢哋啲居民都仲喺度正常咁生活嘅啫嚇。咁但係你話多咗布匹市場啦，我多咗人租，有人嚟用做倉庫咁咯。至於呢邊咧就哇一行全部都係順豐快遞嘅。咁順豐快遞樓上咧就係倉庫，前邊咧仲有個包裝添。呢邊咧就係士多啦嚇。呢度戶外唔怕啊。話說咧，依家咪好多地方啊檢測核酸啊都已經變咗非強制性嘅，只有同佢工作有關係，譬如話服務員啊、快遞哥哥啊、市場裏邊賣餸嗰啲阿姨啊，佢係每日都要檢驗嘅。咁啊第二個問題係嚟啦，因為嗰啲點咧切晒喎，哇嗰啲人龍咧超級長。啱先我坐巴士過嚟嘅，喺外邊都見到有一個非常之長。咁啊換言之，我哋呢啲唔關事嘅人咧，其實係唔排得嗰個隊嘅。廢話少講，我哋繼續行。觀眾要求嘅係東1馬路27號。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應該就喺呢度過去嘅啫。東1馬路27號。呢度啊，啲阿叔平時喺度打羽毛球、乒乓球咁嘅喎嚇。依家咧解封咗，就終於可以恢復正常啦。嚟到呢度咧，就突然間變翻好似一啲廣州嘅居民樓咁喎，完全唔似。隔離就係一個批發市場。哇，極有理由相信咧，當時出現疫情嘅時候咧，呢度真係人都冇過嘅。隔離就係行咗幾步咋。行前啲，我哋揾翻21號。嗱，睇下呢度咧有啲居民樓啊，好似呢度咁樣啊，已經新加裝咗電梯嘅。咁我估21、27號應該喺裏邊吧。周圍逛逛先咧。嚟到呢邊咧就開闊少少，行前啲有個叫27號樓。我哋喺呢度轉過去啊。哇！呢啲啊真係好老廣州嘅感覺啊嚇，係嘛？大家覺唔覺得？即係唔似話同批發市場啊有咩關聯嘅，真係。住1樓嗰啲要喺度整幾棵植物啦嚇。樓上係呢啲石米屋啦，80年代尾90年代初咁上下嘅建築風格啦。經過不遠，我又嚟翻呢個東曉南呢度啦。咦，我諗應該我係比較熟悉呢個地方嘅喎嚇。之前曾經幾次拍片嚟過，原來咁近嘅啫喎。過去布匹批發市場。我哋翻正題啊，我哋要揾27號。咁我見到門牌呢度上邊寫住已經係39、37啦。咁應該我估咧，應該就喺呢行樓裏邊嘅啫。我哋行到盡頭睇一睇，應該不遠矣嘅啦。原來咧行到入嚟東曉南呢度裏頭係咁樣嘅喎嚇。啱先我哋咪見到話有啲有加裝電梯嘅屋嘅，呢幾間咧就唔似有嚇。咁可能都係嗰種一個門牌就好多伙人嗰種啦嚇。33號，弊啦！我揾到33號又揾唔到
揾唔到27號嘅咧，包下再講啦嚇。應該唔係好難嘅，30幾號都揾得到啦。嗱呢邊咧就啱先我哋行過嗰條路仔啊，對面亦是會唔會發現咧呢度好多屋啊都有加裝防盜網嘅喎，咁啊極個別有啲係冇嘅。嗱呢度極個別有啲係冇嘅，但不多。嗱我哋已經揾到啊27號啦，東一馬路27號，嗱呢度29號，咁啊即是話咧應該上邊呢個地方咧就係27號啦。咁啊當然啦，觀眾冇講佢住幾樓嘅。下邊咧就正如剛才所講，有啲住一樓嘅居民喺度種下啲花花草草啦。到依家咧就變得好安靜。嗱話咁快咧就滿足咗第一位觀眾要求啦。咁又有另外一位觀眾咧就亦都提出咗要求，非常之簡單嘅，佢就要揾曉港東2馬路45號，好簡單啦，就喺後邊嘅啫。我哋去睇埋再講啊。45號啊，2馬路。真係話咁快啊！我哋已經揾到曉港東2馬路，呢個係16號嚟嘅。咁觀眾要揾嘅地方應該就喺前邊嘅啫。我哋喺附近逛下。呢度咧就12號，我見到一堆水馬仲未搬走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已經揾到41號啦。咁我估47號應該喺呢度入去啩嚇。我哋過咗紅色架車喺前邊轉入去睇睇。原來就喺呢度。啱先我哋行過一紮順豐嘅咯。47號，等我睄下係咪呢度先。嗱，嚟翻到呢個中大紅棉布匹市場後邊咧，原來就喺呢度後邊嘅。乜但係暫時係睇唔見門牌。45號揾到啦，47號應該不願意嘅啫，係嘛？啱先睄到前邊係30幾號嘅，我哋過去再講啦嚇。呢度仲有人喺度賒咗個籃球架添喎。呢度行得過嘅。睇嚟呢度附近啲街坊市民咧，真係好中意打籃球喎嚇。等我睇下呢度有冇先啦。嚟到呢邊咧又揾唔到啲門牌喎，真係好鬼得意啊！又變翻37號啦。咁我估嘅啫嚇，會唔會就係啱先喺順豐嗰一排咧？39號係啦，我估應該係。好，咁我哋又兜轉又翻嚟呢個位置45號。咁嗱。啱先我所講47號咧，會唔會就係順豐快遞呢度咧嚇？睇唔見有門牌，一係呢度，一係咧呢度就唔似，因為根據佢啲排門牌嘅規則咧，佢一棟樓就一個門牌啊嘛。我估應該係呢度嘅。我哋入去，啱先入去睇過啦，呢係倉庫嚟嘅，我已經俾人拋翻出嚟啦。咁我只能推斷47號應該就喺呢個位置啦。一係就已經係拆咗啦。103觀眾要求揾嘅地方係我變成呢個倉庫所在地，同埋一紮順豐快遞。咁該揾嘅地方你亦都揾過啦。如果有觀眾咧想話，你影下，可唔可以幫我影下你以前曾經住嘅地方？冇問題㗎，只要你喺我影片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。你可以具體到門牌號，亦都唔可以，亦都可以唔具體到門牌號嘅。咁我會盡快安排㗎啦。然之後咧，我會盡量谷埋幾位觀眾一齊，咁我就去㗎啦。先後順序啦，係嘛？好，咁觀眾嘅要求我哋又滿足咗啦。既然我都嚟咗啦，新港中路啦。不如我哋去前邊睇下啦。嗱，話說上星期五咧，我直播嘅時候咧，咪嚟過呢度嘅。咁當時我見到嘅係好多地方都係封控住唔俾入嘅。咁究竟依家又係點咧？如果係俾入嘅話，我哋入去五鳳鄉啊，
露江啊、剩啊嗰啲入去睇下咩樣都好，死就死啦。嗱，又講下同上星期嘅對比啊。老實講，同上星期對比起身，感覺並唔係有太大區別㗎。個巴士可以行得，車好似感覺上多咗啲啲咁多嘅。咁啊，呢邊啲住宅樓啊，行人亦都係相差無幾嘅啫嚇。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入去五鳳鄉嘅，我哋唔經牌坊嗰度，牌坊嗰度可能俾人封鬼住吧？究竟係咪咁咧？去到再講啊。但係今日我經過咁多地方啊，正如影片啱開始所講，我真係見唔到有檢驗核酸嘅地方。大家發唔發覺啊？唔係特登避開鏡頭嘅，真係揾唔到嘅。怪唔得啊！咁樣搞到好多人要排隊咧。嗱，就喺前面呢度入去啦啊！呢個叫順景雅苑華門口排晒救護車，不過應該唔係嚟接人走吧？呢度叫德華街。慢慢啊進入五鳳鄉啊，咁啊仲有段距離嘅。發現呢邊咧好多鋪頭啊都係大門緊閉，不過咧即便如此啊，都唔夠呢邊交關啊！大家睇下呢啲寶匹嘅老細啊，全部都關晒門。見得最多嘅咧就係快遞哥哥啦，同埋送外賣嗰啲哥哥啦，偶爾會見到一個半個嗰啲運貨用電動車運貨嗰啲哥哥。好，話咁快我哋入咗嚟啊五鳳村裏邊啊嚇，咁啊周圍同大家行下啦嚇，咁繼續往前行咧，呢就應該係城中村嘅方向啦啊。我唔記得之前有冇嚟過呢個地方，因為城中村嗰啲咧大多數都係咁樣樣嘅。如果係有嘅咧，當時喺呢度全部塞滿車嘅嚇，塞到冚晒嗰種嘅。時至今日咧，得翻啲五金鋪啦，賣涼茶嘅啦，仲有講起五金鋪先，好似我同大家講下古仔先。咁之前咧最嚴重嘅時候咧，咪勒令好多鋪頭要關門嘅，咪係所有嚇，可能有啲市場俾開啊。咁我老婆就話啦，其實我都好認同佢呢個講法嘅。其實關人哋五金鋪咩事咧？咁如果萬一係爆水渠咁點辦咧？咁由佢成間屋都係咯喎，漏晒出嚟嗰種，真係唔係好啱。好，唔好講爆屎渠啊！我哋繼續行，呢度就真真正正係城中村啦。即係你話之前網上邊咧睇嗰啲咧即係 cap 人哋圖嗰啲咧，又話廣州點點點咧，我極有理由相信咧 cap 圖就係包括其中呢啲部分啦。咁啊，至於我咧就今日入嚟行下啦，話仲有個龍江豬腳飯添喎。就係呢啲咁倉庫啦嚇，倉庫裏邊咧就包埋生產嘅，整下啲布啊，成日嗰啲。當時最嚴重就係呢啲啊。依家咧就老實講唔多開，但係慢慢已經恢復翻。咁啊，仲有呢啲蘭州牛肉麵啊，開得最多係食嘢喎，好似呢啲咁樣樣啦。真係咪懵走咗入嚟啊！其實呢集影片咧，我係真係諗住幫觀眾揾完屋就走人㗎啦。我都唔知點解會走咗入嚟五鳳鄉㗎。既然嚟到入嚟睇下，嗱啱先咧，我哋咪見到嗰啲好窄嘅城中村嗰啲屋嘅。咁啊，當時咧點解會搞到啲疫情咁嚴重咧？好多因素啊，其中一個就係因為佢哋住得實在太密啦，嗰啲空氣唔流通㗎。所以咧就會造成搞到好多病例出現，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。
正如影片剛才曾經講過，依家封控咧，佢就唔會成片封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睇見我鏡頭都知啦，我都冇話特登避開嘅。我真係揾唔到話譬如好似之前咁咧，有一個水馬全部閘住晒嗱，呢種情況暫時未見到。咁啊，起碼大家可以正常咁工作生活啊，該出貨出貨，該補貨啦，係嘛？好，咁我哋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應該就係五鳳小學嗰個方向㗎啦。又睇下嗰邊點啊！嗱，而家啲小學生咧已經宣布咗，應該就唔使返學㗎，今學期，包括我女都係嘅。咁咧，因為仲有大概廿零日啦，我如果冇疫情嗰種情況啊，仲要廿零日到啦，就已經要考試啦。咁大佬你翻去考試走咁，好似唔係太適合啊。而且咧，學校已經宣布咗，究竟考試係點樣操作，就係叫個家長坐喺隔離及住佢咁咯。繼續往前行啦。如果換咗以前咧，呢度熱鬧嘅時候係會有好多打散工嘅人嘅，咁啊一日幾錢要熟手嘅，咁啊就喺度等開工咯。係哦，真㗎，我講真㗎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好多人啊，該走就走啦啊！好似呢啲咁拉住個篋，因為咧你冇公開咧，咁不如翻老家提早過年啦，唉。嗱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就嚟到五鳳小學啦嚇。好老實講啊，啱先我行咗咁多路咧，其實五鳳鄉啊喺咁多個城中村裏邊啊嚇，我認為咧已經係算得上係比較企理嘅啦。咁啊當然亦都有可能係我有未去到嘅地方啫，已經唔算話之前我去到嗰啲咩怡樂村啊裏邊嗰啲咧，哇彎彎曲曲走咗入去咧，係睇手提電話地圖你都出唔翻嚟嗰種嘅，即係佢完全定唔到位嘅。相比之下，五鳳鄉呢度咧，感覺上就冇咁密密麻麻咯。都嚟到啦，係嘛？既然都入咗嚟啦，不如又嚟呢啲睇下啦，係嘛？城中村啊，就係咁嘅格局噶啦，嚇。所以咧好容易啊就會互相感染，係好正常嘅嚇。咁啊呢度啊，城中村裏邊呢度羅怡大街，呢條路咧真係冇人行嘅。包括啱先嗰個叔啊，煲緊煙嗰個都係，即係佢都好警戒，都係戴翻個口罩穩陣啲啦，係嘛？嗱，我估嘅咋嚇，感覺上呢度咧會唔會似當地居民住嘅比較多咧？啱先我行嗰個士多嗰啲阿叔傾偈咧，都係講粵語嘅，可能我哋人少啲吧，我唔知啊嚇，相對少啲啦。上邊嗰啲電線咧就咁樣密密麻麻噶啦，咁啊呢邊咧就喺度加工緊，做緊工，幫人哋做緊嗰啲衣服裏邊嗰啲配件啊、剩啊嗰啲咯。哇！呢啲咪就係城中村。如果有好多海外觀眾唔知道咩叫握手樓咧，就係呢種啦嚇，即係你可以同對面嗰個人咧喺度握手嘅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啦嚇，嚟到呢度咧，我已經係憑手提電話地圖咧已經定唔到位嘅啦。咁啊，只能係見到邊度有人行過嚟，我哋就行翻出去咯。哦，咁同埋咧喺呢度行咧，你係要好小心。呢啲路咧仲密橫爬過西關嗰啲嘅，好多都係掘頭路嚟嘅。啱先有一個只能喺呢度出翻去咧。嗱，秉承住正所謂最危險嘅地方其實就最安全嘅，呢個都係謬論嚟嘅，係咪？人真係唔多㗎嚇，大家見到啦，間唔中啊望到一兩個咁啊，仲少人過西關嗰啲咧。咁啊入到嚟呢啲咧就四通八達，路都揾唔翻出去嗰種㗎啦。唔知前邊係咪掘頭咧？又去行下先咧，好似行緊迷宮咁啊！好，咁好啦，真係要離去啦嚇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係啦，如果有觀眾想睇我拍你曾經住過嘅地方嘅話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，我會盡快安排嘅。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，拜拜。